Hello， 大家好嘛！今日我哋會嚟開箱一個全新嘅一個 MagSafe 我嚟影相嘅一個配件啦。呢個基本上係一個腳架，而一個特別嘅地方就係佢係可以透過 MagSafe 去連喺你部 iPhone 後面嘅。咁相信呢一類嘅腳架，我諗自從即係 MagSafe 呢樣嘢推出之後，市面上都越嚟越多類似呢類嘅產品啦。咁不過呢樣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除咗係一個腳架之外咧，佢都即係包含咗幾樣嘢啦。你會見到佢有個相機架啦，佢可以做一個座，佢可以打燈喺上面，同埋當然就係腳架咯。而呢個其實係我親愛嘅表姐表哥佢哋送俾我嘅生日禮物啦。假設睇咗我之前一條 vlog 嘅話，你會見過呢個盒啦。跟住呢個我哋送俾你嘅呢個，呢個係純粹方便你用手機拍。你又知我想要呢個嘅，所以我哋而家都無謂多講，我哋開咗佢先啦，直接呢度你打開咗咧，你會見到有更加多唔同嘅配件嘅用法啦。咁不過仔細係咩樣咧？我都真係唔知，我要鉸剪。我知攞把刀係完全冇必要嘅，咁不過我哋咁樣打開，我調轉咗呢個係咩嚟嘅咧？我哋有一個類似篤 SIM 卡嘅嘢啦，雖然我唔知有咩用啦。說明書都幾香。咁箱入邊咧，除咗呢個嘅 SIM 卡針，應該係擺呢度嘅原先。咁我哋仲有叉電線啦，應該原先都係我估都係咁樣擺啦。咁不過俾一嘢拆散咗啦。呢個係一條 USB 轉 USB-C 嘅線。我哋有腳架啦，仲有呢一個啦。呢個似係嗰啲牙醫診所你俾你我嚟。同埋呢個係一個比較深藍嘅顏色啦，呢個就係個腳架啦，同埋呢個應該就係盞燈啦。呢個係一個可以俾你咁樣握住部電話我嚟影相嘅一個相機掣啦。呢個係可以，呢個都係黐住嘅。原來你會見到呢度係有得用 USB Type-C 去插電啦。而呢個相機嘅架咧，佢亦都係用 USB-C 插電嘅。Quick Start Guide，Guida rapido de 我亂噏嘅啫。基本上佢係支援任何用 MagSafe iPhone 嘅配件，你可以直接用呢嚿嘢啦。咁但係假設你冇 MagSafe 嘅電話，或者假設用嘅唔係 iPhone 嘅話咧，你係可以用呢嚿嘢咧。呢個應該係俾你嚟黐喺一部可能 Samsung 嘅電話，可能其他唔支援 MagSafe 嘅 iPhone 啊。我另外啱啱發覺咧，佢呢個除咗係一個相機嘅架之外，佢都係可以幫你部 iPhone 用 MagSafe 插電嘅咯。你會見到呢度佢係有各種嘅電池嘅資訊啦。咁佢呢度着咗燈啦，就即係代表佢有25% 剩，所以我突然間都要我嚟插電。咁樣咯。我已經插緊電啦，自己佢已經彈咗呢度啦 ，Shift Cam Snap Grip 已經連咗啦。咁我基本上理論上我要做嘅嘢咧，就係我撳一下咧，佢就已經影相咯。我長撳佢應該就係可唔可以錄影咧？佢唔得咯，應該長撳係錄唔到影嘅，佢都係影相嘅啫。你撳幾多下都係。我估佢理論上應該係可以咁樣嘅，或者咁樣打橫未必得，因為可能有啲歪咗。咁同埋你會發覺，即係雖然我部電話已經用 MagSafe 去連咗佢呢個叉電部相機架，你隨你中意點叫佢啦。咁但係呢度仲有一個 MagSafe 嘅磁石喺度嘅，你可以咁樣連住佢啦。咁你本身你可以自己校方向㗎啦。咁如果你要鎖死佢嘅話，你係扭呢個嘢咯。咁你亦都會發覺咧，你連咗呢個腳架同埋呢個相機架之外咧，佢都仲有一圈 MagSafe 喺度嘅。咁而呢個相機架你係可以理論上啊嚇。我另外發覺咧，因為部 iPhone 咧，只要你將佢打橫嘅話，而你插電咧，佢會變咗做 Standby Mode 啦，就變咗咁樣咯。咁不過咧，無論如何，部電話一度插電，一度錄影咯。我如果可以咁樣揸住啦，我想擺低佢嘅話，我攤開3隻腳，我可以將佢向後挨啦。我向呢邊扭鬆啲咧，佢嘅自由度就大啲啦。而我想扭得緊啲，想去鎖死喺一個位嘅話，就向翻呢一邊啦。而假設我部電話，我覺得我已經叉足電，我唔需要再叉電嘅話咧，我可以掹咗呢嚿嘢啦，我可以齋用咁樣咧，都係可以嘅，或者可以咁樣打直啦。我覺得 MagSafe 一個好嘅地方就係你係可以係無限任何方向咁樣用咯，即係你唔會為咗要用一樣配件而犧牲咗另一樣用唔到咁樣。我覺得呢方面係真係相當之唔錯咯。咁我陣間而家叉緊電啦，咁不過我已經可以開到佢㗎啦。咁我要做嘅嘢咧就係本身係咁樣。盞燈本身係咁樣接埋㗎啦，我要開咗佢嘅話，我就係咁樣將佢倒翻轉黐喺呢邊。咁不過長撳咧，佢就會自己開燈啦。咁我而家就會示範幾個 level 啦。呢個係盞燈乜嘢都冇開嘅情況下啦，我而家長撳盞燈咧，佢就會開始第一個 level 啦。呢個咧就係第一個 level，你會見到開始有啲光喺塊面度啦。我撳多一下咧，就係咁樣啦，光多少少。第3個咧咁樣，第4個就係最光㗎啦。你會見到我塊面好油啦，首先。
咁而當然啦，假設你淨係想可能普通打個燈咁樣，你唔想用叉電器，你唔想用腳架，你都可以照咁樣趴上去啦。呢個再開燈就變成一個打燈嘅一部電話咯。咁同埋一樣我中意嘅地方咧，就係佢都有塊鏡喺呢度啦。咁就可以 make sure 我條頭髮會唔會飛起咗啊？會唔會隻眼有眼屎啊？呢啲都可以完全喺個控制範圍之內咯。就係咁，呢個就係成個 set up 咯。你會見到搭咗好多嘢喺呢度啦，即係你會見到首先有一個電話嘅腳架喺度啦。呢個係我嚟去控制翻你個相機，可以我嚟影相啦。第二層就係呢個腳架啦。呢個腳架其實你又可以選擇唔用呢隻腳都係可以嘅。咁而當然呢隻腳你都係可以適用喺任何用翻腳架頭嘅地方啦。而最後嗰一層咧就係呢盞燈啦，你可以接埋嘅。我覺得呢個真好咯，因為總會有啲時候我知我部電話已經冇乜電啦，而我冇電嘅情況下錄影嘅話，只會令到部電話死得更加快啦。咁所以一度叉電一路錄影，同一時間仲有盞燈喺上面，假設有人要拍嘅話，都係好方便咯。我覺得呢個真係好好咯，其實。而家應該夜晚啦，我已經做完 gym 啦，我諗住出嚟試下開下呢盞燈，試下出嚟睇下拍 photo 會係咩樣啦。跟住我而家喺最低嗰個 setting 啦，而呢個就係教我佢嘅效果啦。如果我冇開嘅話咧，你係基本上唔會見到我咯，咪你見到嘅咁，但係好唔清咯，會即係我塊面係起晒粒啦，基本上個樣唔係清。而我亦都希望佢對腳可以延伸得長多少少啦，因為依家佢個角度即係佢都唔可以話角度好大啦，隻腳即係佢都叫佢有限啦。跟住所以我覺得佢都唔可以好完全平放喺一個唔係平面嘅地方咁樣咯。所以我覺得呢個或者係個腳架可以改善嘅地方啦。整體而言，我覺得係真係幾好嘅，即係而家拎住佢咁嚟拍 vlog 啦。個感覺係都幾自然嘅咯，而我覺得呢個假設你部電話冇電嘅話，你需要我嚟一路叉電一路錄影，同一時間都連住其他 MagSafe 配件嘅話，係一個幾好嘅 idea 嚟嘅咯，其實。咁就係咁啦，多謝大家睇呢條片啦，亦都好多謝我嘅表姐表哥佢哋送呢份生日禮物俾我啦。我覺得尤其是大家，即係尤其是我諗近呢幾年啦，用電話拍片係一個已經變成咗一個都好習以為常嘅事咯。即係與其唔相機啊，用電話係真係又方便又趁手。咁不過總會有啲時候啦，當然你就係想用更加多嘅配件去令到個畫質更加好又好，體驗更加好又好。咁我覺得呢個真係幾完整嘅一個 set up 咯。咁就係咁咯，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